我哋整一個偏日系嘅抹茶雞屎藤 fusion 嘅，係啦，就會加埋抹茶落去。以前啲人邊有咁多資源啊？咁佢哋梗係靠山食山，雞屎藤係仲容易攞到嘅四季食物，所以佢哋就會攞嚟食。啲大嗰啲葉咧卡住咗，首先我哋攞啲葉去個攪拌機度，然之後加水攪勻佢，攞嚟備用。攞啲粘米粉啦，攞啲糯米粉啦，跟住之後加少少糖撈勻佢，跟住之後加水，加埋嗰啲雞屎藤嘅汁，跟住之後再加少少抹茶粉，再搓一個好似粉團，有少少黏手，但係又唔會好黏嘅狀態。跟住之後我哋就可以將佢搓卜卜。好少整嘢食，我整西餐多啦，係啦，我冇做開有麵粉嘅嘢，咁啊呢度有少少困難，好彩今日都克服到。冇蒸爐啊，係啊，蒸嘢係好重要，中式嘢，平時真係西餐冇乜機會用到，有村民阿明姐去幫手，好多謝佢，真係。拖長雞屎藤咧，做節嘅時候會有啦，清明重陽會有啦。即係一個好普遍嘅茶餅嗰類，得閒我嚟食下。